唔好只係玩清邁古城啊！我哋今次開車衝近郊，去清邁最文青嘅週末限定市集，買到停唔到手啊！最得意嘅 cafe。Cheers！ 仙境園區，哇，好似去咗仙境咁啊！唔止清萊嘅白廟黑廟，最登峰造極嘅清邁，其實都有靚寺廟，好靚啊！仲有個小泳池，夜晚我哋仲包咗成棟山影別墅，好超啊呢度！個價錢係平到嚇親嘅，我當初見到都哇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沙朗啊。清邁大家都話係一個好正嘅地方啦。我哋琴日就喺古城區集中咁玩咗一日，一啲一定要玩嘅地方啊。例如啲 SPA 啊，入住呢間咁靚嘅酒店啊，同埋幾間比較高評分嘅餐廳啊，夜晚又去到 shopping 啊。其實我哋依家喺一個古城區入邊啦，但係古城區以外，甚至更加遠嘅地方咧，中間有好多靚嘅 cafe 同埋景點嘅。所以我哋今次咧就決定包車出發。出發之前食翻個靚早餐先。上集介紹過呢間舊城區嘅酒店，佢最大嘅特色咧係一個藍立式嘅餐廳啊。咁早餐種類雖然唔係好豐富啊，咁但係咧大家其實可以再額外點佢嘅早餐，佢會即煮嘅，有 bacon 啦、煎蛋啦，咁都整得幾靚噶。呢度夜晚就係酒吧，日頭就係餐廳。咁食咗呢個靚早餐就出發啦。成日聽好多人講去清邁去埋清萊啦，我兩個好近，但係睇翻咧原來來回啊夾埋咧都係要成6個鐘噶。咁我反而咧，我覺得近近地附近呢幾個地方啦，湄林、湄登、湄安區其實都有幾多嘢玩噶。咁我哋最遠咧就去到湄登，咁中途咧係會經過好多靚靚 cafe 嘅。咁之後就會去翻湄林同埋湄安呢兩個山區，呢兩個係近年非常之熱門嘅山區景點嚟噶。咁網上包車咧，通常都會俾啲 standard 嘅景點啊路線俾你參考啦。咁但係呢個咧就係我自己全個自己 plan 出嚟嘅，咁就有啲唔同。咁我就喺網上面 contact 咗個 KOL 啦，咁佢叫清邁費事，因為我就比較咗 KKday K6啦，咁我就發現佢嘅價錢啊相對冇咁多 extra 嘅費用啊，因為針對我行程咧點對點提供翻交通嘅服務啊，咁如果 KKday K6嘅話就會計咗係城外嘅範圍，然後再根據每一個點咧係幾遠嘅距離咧，再去計嗰啲價錢嘅，咁樣比法咧其實係貴咗400蚊港紙嘅。出發之前，我哋透過 WhatsApp 溝通咗啲行程嘅，其實佢哋都有提供規劃嘅，不過我就 plan 好晒你一早。佢話啲行李太少。At least one week, like travel for a year. That's what it's like. Okay, let's go. Let's go. Frankie 最中意就係自己唔使揸車，然後包車有人車埋我哋。係啊，第一站我哋係附近嘅一個市集啊，只係10分鐘車程嘅啫。我哋而家第一站咧嚟到呢個建濟 market 嗱。好啦，咁呢個 market 咧，我哋嘅司機話係好有特色嘅，佢出名咗啲咩咧？就有好多藝術嘅創作，大家可以唔使包車，即係我哋一路咧往北嘅時候咧，會途經呢一度。一早已經好多人咯，依家只係10點半左右。哇！咁喺度揼骨，呢度賣嘅衫係比較有啲設計啊，聽講話。仲有我中意呢啲麻質嘅褲咧，大家可以喺呢啲 market 度揾到。哇，好靚喎！我好中意佢哋咧，好中意同大自然嗰種結合啊！想揾特別嘢嘅話，其實呢度係一定會揾到啲特別風格啊，或者特別嘅剪裁嘅東西。廉航使用一流，因為真係冇重量。好過你嗰個依個肉酸袋仔喎！哇，呢個袋正喎，老虎膠背。我之前喺香港買過一條咧，成8嚿幾水啊！佢啲手工藝品真係好得意。Yes, but it's same Panera company because this one is project from Central. 啲痛啊，唔同。你咪瞓禮頸啊？可能夾女夾到頸，揈得太多嘅頭。咁 market 有分室外，亦都有分室內嘅部分啊。一個室內嘅範圍咧，其實都幾大嘅。咁入邊賣嘅嘢咧都幾有特色㗎。不過大家啱啱見到啦，歐都話好多好平價嘅衫嘅部分咧，就淨係禮拜6先有嘅啫。咁平時就只係得側邊呢一啲咧 regular 開嘅商鋪。哇！佢哋有啲果農真係喺度整緊喎。
ตากใครเฮารุ่งเช้าคอยเธอโทรมาเมื่อเธอนึกอยาก 除咗賣蔬果之外，仲有啲攤檔咧係賣嘢食嘅，咁都幾多人坐喺度食。我覺得衞生情況咧係比我想象中好嘅。咁啊價錢咧當然好平啦，10蚊8蚊一個，真係幾抵食啊！可以試一試。成個 market 其實真係超大，巴士司機同我講話其實唔大。咁當然如果你想靜靜地坐低，呢度都有小涼餐廳。呢個 market 入邊都有個小超市啊，都幾多手信賣㗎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山竹啊！成粒凍山竹嚟㗎，好有趣。呢個蚊頭啊！謝謝。買呢個好得意啊，仲有個袋袋送。我買咗2件80蚊嘅衫、手鏈同埋一啲套餐啊。雖然唔係好多嘢，但係好好行啊！啱啱嘅 market 只係幾分鐘車程就可以食到全清邁最好食嘅烤水啦。咁呢一間餐廳啊，外面嘅佈置好得意嘅，係咪好似日本園林風啊？見到呢啲凳咧就知道 lunch time 係要排隊噶啦，所以想食咧就早啲過嚟啦。咁呢一度咧就最主要係食烤水嘅，即係咖喱麵啊。咁呢一度泰北嘅 signature 嘅菜式，咁但係佢融入咗一啲日本嘅元素啊，咁就將一啲優質嘅食材啊，例如牛肉啊、雞肉啊，有啲少會用啲扇貝同埋甚至用龍蝦啦，咁就加埋做一個特色菜咁樣。啲用料咧聽講係好好，所以佢先可以將個價錢咧賣到好貴。咁係呢一度簡直係清邁嘅天花板價錢啊！嘅嘢食啦，咁但係質素係咪天花板咧？我哋就嚟試一試。俾個概念大家，普通烤水咧大概50至80匹，我哋琴日食嘅優質餐廳咧就150匹左右。咁去到呢一度咧，其實可以賣到400匹㗎，個價錢咧足足係4倍以上。不過呢間餐廳煮嘢都幾得意啊，真係成個 open kitchen 咁樣啦，俾你睇到佢點樣煮嘅。咁望落去真係好吸引啊！咁簡單嘅烤水咧，可以俾佢哋做到咁精緻。當然都好勁啊，係3種牛肉嘅麵嚟嘅。佢係因為驚辣，所以佢冇咖喱麵。我揀咗個小辣嘅牛舌麵啊，正啊！哇，好吸引喎！相傳呢個係天花板級嘅烤水，係咩？佢呢個撈嘅，咁就唔會話太辣咯，係爽脆定係好軟腍嘅？好軟嘅。見到佢啲 texture 都好似唔錯啊。唔係好辣啫，我覺得。你覺得咧 ，Frankie？好少啊。好少辣咯。我覺得我中意佢個麵咧，係入邊有2種口感咯，因為佢有一種係原本嘅普通嘅烤水嘅麵啦，喺湯入邊，有個係炸脆咗嘅。我覺得呢間咧係好食嘅，不過我覺得咧烤水係似係有啲有絲領嘅食物啊，即係我唔知大家明唔明我想表達啲咩？即係佢最好食極咧，佢好似有天花板，咁好似淨係可以喺食材上面有啲咁嘅 upgrade 啦，佢就係喺食材上面係 upgrade 咯，係好食嘅。不過可能對當地人嚟講都真係貴嘅，即係純粹遊客食自己開心下咁樣就 OK。但係如果你想試再 local 少少，當地有啲小店，其實我都覺得品質唔錯啦。咁呢度咧就好明顯係針對遊客噶啦，咁樣可以打卡啊，食下甜品咁樣。咁但係視乎個人啦，我自己都中意 local 小店多啲。我哋一路向北上去微登區睇藍廟，但係中途咧會經過幾間特色 cafe 嘅。竟然停咗架飛機喺度啊！冇錯，呢度一個咧，我覺得幾得意嘅地方，因為佢呢度有一架飛機啦，仲有一間好特別嘅建築。倒轉咗嘅屋啊 ，upside down。咁其實佢喺一間酒店嘅隔離啊，係我覺得好有趣嘅一個打卡嘅地標。大家經過準備去藍廟嘅時候咧，就會經過呢一條路噶啦，就可以影一影相啦。好搞笑啊！成間屋倒轉咗，隔離咧其實係一間酒店嚟嘅。之後再嗰邊咧就係一架飛機啊！你話呢個位係咪好多可以打卡嘅嘢？我覺得係1比1噶啦，呢個真係好誇張喎。隔離仲有一個 check-in 嘅 terminal 添，我以為佢係扮係真係 only ticket holder 啊嘛，原來真係要嘅喎。Frankie 俾張飛嚟睇下，係喎，
係喎，好似張 boarding pass 咁樣。呢一間我諗係呢一度嘅連鎖咖啡店，咁有啲小棘咁樣。請問大家坐 business class 定係 econ 嘅咧？係啦，呢度得 econ 嘅，唔好意思。我問個店員啦，呢度有真嘅機艙改造而成，真係一模一樣啊，好誇張。Cheers！ 今日係你哋機長，我哋嚟到清邁。Frankie 揸飛機嘅，Frankie 只係識打飛機嘅啫，Frankie 唔識揸飛機。呢個係一個好正嘅體驗嚟嘅。咁呢個範圍其實都係酒店去管理嘅。咁酒店咧，佢本身就係以飛機做主題嘅。咁酒店園區仲有啲小 resort 㗎。咁我成個地方係好適合親子遊。去南廟嘅方向，再7分鐘嘅車程就到達呢一間啊，全清邁最有特色嘅 cafe。哇！入嚟已經好涼爽啦，要買飛先嘅，聽講。要買飛先嘅。點啊？呢個地方咧係有餐廳啦，同埋園區一個好靚嘅，好似阿凡達咁嘅地方嘅園區啊，好靚，入去睇下啦。我開頭以為入邊只係一間普通有園景嘅 cafe 啦，咁但係其實 cafe 嘅範圍咧係唔大噶。哦，係 cafe 嚟噶喎，啲甜品啊，入去就唔一定要飲嘢食嘢，都可以淨係行下噶。呢度中文名叫天使之境瀑布公園啊，咁係非常之 hit 嘅打卡點嚟嘅。咁佢入邊咧有好多假山啦、流水啊、瀑布都設計得非常之立體。佢噴啲水氣好舒服啊，好舒服啊呢度。哇！要行入呢度啦。咁雖然佢只係得2個香港標準足球場嘅 size， 但係實際行起上嚟咧係非常之豐富嘅空間。哇！好似去咗仙境咁啊！穿過假山之後，呢一個打卡位咧，可以話係 IG 上面最 hit 嘅。咁可能有人未必中意呢啲咁人工嘅嘢啊，咁但係我覺得係幾值得睇嘅，因為未見過人工打造嘅一個公園啊，叫做 cafe 啊園區係可以咁靚咁有創意嘅。啲樹屋係可以上嚟㗎，好靚啊！就咧個導遊話呢一度咧，佢除咗係一個打卡好靚嘅地方，都真係結合咗一啲咧以前嘅建築啊，同埋呢度嘅原居民嘅建築喺度，大家係可以睇到嘅。But no tiger, leopard, nothing like that, right? No. They are so cute. Hi. Yeah. Cute. Betty 啊，過嚟啦！哇，好得意啊，好多羊仔啊！嚟之前我真係以為呢度係打卡嘅地方啊，完全冇諗過入邊咧係一個親子寵物嘅互動區，入邊仲有啲小山羊啦、兔仔啊，好可愛嘅，全部都可以買飼料去餵食嘅。原來我哋同導遊行嘅時候咧，都喺度講緊，咦，點解啲水係藍色嘅咧？點樣可以做到噶？原來啲水真係藍色嘅。答案就喺呢座山入邊啦。咁呢個園區入邊咧，仲有一啲微燈區嘅小食檔噶。Thank you。好味喎，好原始味道。話撈咖啡好正喎，導遊啊！咁講起清邁嘅行程，好多人都會將清萊嘅白廟啦、黑廟同埋藍廟排埋一齊噶。想睇佢哋登峰造極嘅宗教藝術，其實近近地喺我哋啱啱嘅園區，15分鐘車程就可以去到清邁最大規模、最靚嘅寺廟建築群。導遊話咧，呢一個廟咧係佢覺得清邁最靚嘅廟嚟嘅，因為呢度入邊咧係好靚嘅建築，同埋呢度係新起嘅，所以有好多好新淨啊，同埋好靚嘅 design 喺度，同埋佢入邊結合咗唔同嘅 culture， 好得意。通常講起藍廟，大家都會諗起清萊嘅細藍廟，咁但係其實呢一座咧先係清邁最大啊、最壯觀嘅寺廟建築群啊，亦都係清邁近代咧嘅佛教藝術嘅傑作嚟㗎。
呢度同清萊嘅藍廟最大分別就係佢係採用藍白色嘅設計，好有高貴感覺嘅深藍色琉璃屋頂，再配埋有毛又或者白色同金色嘅牆面，真係好靚啊！呢度係好舒服，同埋係好少人嘅座廟，真係。咁其實起初咧，佢只係一間當地咧非常之簡陋啊、寂寂無名嘅鄉村細廟嚟㗎。咁但係當時一個高僧啦，非常之出名嘅，曾經嚟到呢度主持，咁所以就吸引咗無數泰國嘅富豪同善信喺度捐錢啦。咁因為有源源不絕嘅資金支持，就開展咗幾十年嘅馬拉松式擴建啦。泰國最靚嘅廟，好靚啊！之前喺 Bangkok 嘅寺廟啦，都冇見到咁多神獸㗎。原來呢度係復刻咗佛教同埋印度教嘅神話希馬潘森林。工匠仲用到好多好微細嘅鏡面馬賽克咧，咁鑲喺呢啲神獸嘅身上啦，作為鱗片同埋羽毛噶。當有陽光折射嘅時候咧，成座廟好似好有生命力咁喺度閃閃發光。呢度栩栩如生嘅神獸雕刻咧，喺清邁嚟講真係首屈一指。咁幾乎所有嘅主殿啦，兩側嘅扶手都係 Naga。呢度有一隻動物叫 Naga 嘅，下面有冇見到啊？係有個口食緊上面嘅呢一隻嘅。一貪心嘅摩伽羅係連自己都食噶，咁喺佛殿門前吐出 Naga 係代表放下世俗嘅貪婪同埋慾望，先至可以獲得精神上嘅新生。咁喺佛教神話中啊 ，Naga 係佛陀嘅守護者。每日有唔同嘅神像，每一個日子咧都係有一個神像。原來係喺泰國咧係會問大家。哦，你係邊一日出世嘅？原來其實就係講緊呢一樣嘢啦。Yeah, you know eclipse, right? When the moon block the sun. 哦，日食嘅時 How about 候。 yourself? What day you were born of the week? You know? 原來我係星期日嘅神啊！有宗教信仰嘅朋友對於入其他嘅寺廟咧，可能會有自己嘅考量。不過我覺得呢一度咧，就算作為建築咧，都係非常值得睇㗎。上集介紹過嘅蘭納王朝孕育咗截然不同嘅美學，附近係有好多唔同嘅工匠村。專攻頂級嘅銀器雕刻、木工，而呢度係有好多頂尖嘅工匠同藝術家進行嘅創作嚟㗎。咁啊靚之餘，其實仲有好深嘅意義嘅，好似呢啲佛門前嘅馬賽克，人可以呃到其他人，但係冇辦法呃到鏡入邊嘅自己。嗰啲牆咧，啲建築真係靚得好交關，同埋加埋依家差唔多夕陽啦、日落，啲金光係好神奇啊！清邁藍廟仲有一整排黑金相間，非常之有氣勢嘅佛塔群。黑塔啊，呢一個就係傳說中的。咁喺泰北嘅信仰當中，每個人一出世嘅生肖都有對應嘅本命佛塔。咁其實泰國咧都係12生肖㗎，但係同中國嘅都有少少唔同嘅。屬蛇嘅就係普通嘅蛇，但係如果你屬龍嘅話，就會係呢一隻 Naga， 佢哋叫做 Serpent， 會有5個頭或者9個頭咁樣。而喺泰北嘅文化入邊，最後一隻生肖就係大象啦。屬豬嘅其實就係等於屬象啊！原來最後我哋參觀最壯觀嘅臥佛殿，咁呢個殿入邊咧供奉住通體貼滿咗金箔嘅臥佛，非常之優雅祥和咁瞓喺度。原來臥佛咧要睇隻手擺邊嘅，原來隻手擺出邊咧就等於佢過咗身。喺入邊咧，即係個頭隔離側邊咧，就等於瞓咗覺。清邁近郊嘅話，一定要玩埋美登呢一區啊，真係好有特色。咁之後咧，我哋翻去湄林區。How teach me. But normally, if we talk, we don't pronounce that way. Just Melin. Melin. 都山路啊！呢一度，呢度逢山卡拉。因為我一個山卡拉嘅 YouTuber，咁啊藍廟1個鐘車程咧，就翻去我哋今晚入住嘅酒店啊。其實係大家好熟悉嘅望 Gem 山附近。
望珠因為非常之熱門嘅 villa 同埋 glamping 住宿點嚟㗎，咁有花海啦，咁特定季節仲有雲海可以睇到㗎。不過咧就略嫌啦，真係成山都係帳篷啊，咁個感覺咧就冇咁與世隔絕啦。其實都幾多人㗎，所以我先揀咗呢個小村落入邊嘅獨棟 villa。咁今日其實真係好熱嘅，但係嚟到呢度咧，真係覺得非常之舒服，因為我哋而家喺山區上面啊。咁今晚間酒店究竟係點樣嘅咧？入嚟嘅時候 check in 真係有少少嚇親，因為唔使 check in 嘅，自己闖入嚟就得噶啦。上面就係停車場啦，啱啱我哋就喺呢度入嚟嘅，會睇下係點。哇！哇！呢個景真係，仲有個小泳池，好超啊呢度！隔離咧係我哋今晚食晚餐嘅地方，冇乜昆蟲啊，竟然喺呢度食飯真係正。如果大家想自己上嚟煮嘢食啊，都有啲基本嘅嘢可以做嘅。就係我哋間房啦，望住咁樣嘅景色，咁樣沖涼哦。入邊都有個廁所㗎，但係好市正，非常市正，應有嘅配備呢度都有啦，電髮夾都有。哇！呢間酒店除咗係真係靚到不得了之外啦，佢係喺山區上面啦，有少少門檻味，但係已經比市區相對係好好多，我覺得即係已經係起碼有風啊，唔會咁熱咯。我諗呢度可能20零頭啊，就算坐外邊啦，我哋都唔會覺得好熱啊，好辛苦咁樣。之後大家最好奇一定係佢嘅價錢啦。Frankie， 你估幾多錢呢？1200，佢估1200，個價錢係平到嚇親嘅。我當初見到都哇！呢間咁靚嘅酒店咧，只係800幾蚊咋，861蚊啊，係咪大癲啊呢件事？但係當然啦，我哋去嘅就唔係旺季。如果旺季嘅話，我諗可能都要去到1000零蚊。真係好超啊！死咯，以後會唔會變咗清邁 KOL 啊？我哋出去食晚餐啊！咁呢度山卡啦，夜晚可以食啲咩咧？跟我過嚟。到咗嘅時候就 message 翻民宿啦，咁佢哋安排晚餐，咁佢哋入嚟擺低就會走噶啦。有晒齊晒嘢食，仲有醬汁啊、醬料啦、蔬菜，哇！啲嘢食都豐富喎，估唔到呢個山區都竟然有啲咁豐富嘅 BBQ 嘢食。啊！首先我哋倒咗湯先啦，係啦，然後開火，佢用個豬油起鑊嘅，咁呢啲咧就要反起佢嘅呢啲，開心啊，老公係嘛？都幾過癮啦！山區嗰度食啲咁嘅嘢，佢有少少醬汁，有風味。咁呢個份量咧，對於我哋2個人嚟講係非常之夠噶。咁但係如果夜晚口痕啊，或者唔夠嘅話咧，民宿咧都有好貼心咁提供一啲零食同杯麵噶。不過有啲美中不足嘅咧，就係咧出邊個浴缸啲水咧真係唔乾淨啊，黃色嘅水。而出邊呢個小浴池咧就好乾淨嘅，但係咧夜晚咧就因為周圍有燈啦，所以吸引幾多飛蟲啊。如果要浸嘅話，真係要趁日頭嘅時間浸咗佢啦。沖完涼爽晒啊，好舒服啊喺度，係咪啊 Frankie？係啊，好爽啊！因為周圍嘅環境好寧靜嘅。如果大家咧都中意我哋今日介紹嘅住宿啊，我哋介紹景點嘅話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啦。咁我哋嘅 channel 咧，開始啦吓，多啲唔同國家嘅資訊，咁但係主打都係日本嘅。我上咗清邁之後，可能會再嚟多啲噶啦，到時就完全變態。哦，好舒服啊！哇，琴晚見到好多小昆蟲喺度，係啊，咁呢度要注意翻啊。
咁夜晚咧，其實只要閂咗出邊啲 LED 燈啦，同埋唔好出去啦，咁就會好好多噶啦。張琪秘密封心咗一啖。咁呢間民宿仲有提供一旁二食包埋早餐嘅，呢個價錢真係無敵啊！清邁嘅近郊點止咁少嘢啊！我食埋個早餐之後，就會出發去大象庇護中心親大象。下集詳細介紹埋美林區嘅周邊景點，有自然有 chill 又有藝術，介紹埋清邁近郊最 hit 嘅森林風度假屋。如果你中意呢個行程，但又唔想 plan 得咁辛苦，可以喺片嘅下面，又或者撳暫停，喺左下角咧就揾到一個購物嘅標誌，可以單次購買我嘅行程表，入邊已經有晒交通同埋更加詳細嘅餐廳推介。行程指南50% 嘅收益咧會用作慈善嘅用途噶。想支持我嘅創作，可以加入成為會員，除咗可以抽選手信福袋，我亦都可以喺 IG 回答你嘅問題嘅。成為富士會員可以喺社群當中提供嘅連結下載到所有行程表噶。包時間班次、有用連結、餐廳介紹、使費預算、景點介紹等等詳細嘅資料。每一個行程時間同景點都會連接去城滙案內同埋 Google Map， 方便你隨時更改行程。